咁喺2025年嘅6月12號至15號咧，咁喺亞洲博覽館咧就舉行咗2025年國際汽車及供應鏈博覽會啦。咁我哋其實巴士台同埋汽車台咧喺呢幾日咧都有唔同嘅記者都嚟咗呢度參觀㗎啦。咁我咧今日喺最後一日咧都嚟到呢個展會度睇睇啦。咁喺今日咧我見到好多關愛隊咧都帶咗好多唔同嘅團體嚟喎。咁啊，不如我哋一齊入去睇下啦。咁呢個展會咧，除咗見到有香港嘅公共巴士公司咧派出巴士去參展之外咧，其實都見到唔少國內啦嘅車廠或者係一啲香港嘅本地代理咧，佢哋都派咗巴士嚟參展㗎。咁一入到場咧，咁就會見到紅旗嘅攤位啦。紅旗嘅攤位裏面咧，我哋就見到呢一部叫國粵嘅禮賓級小巴啦，就擺咗一個好當眼嘅地方嘅。咁我自己對呢部國粵咧，其實都幾感興趣嘅，因為佢唔會生產右軚版啦，我哋喺香港見到嘅機會都比較少啦。二嚟就係呢一類嘅豪華商務小巴咧，其實我哋都比較少接觸嘅。咁車內主要咧就係用1+1嘅座位排布啦，咁而車尾嘅4人座位梳化咧，咁其實就可以反得個凳背變成一張梳化床嘅。咁而車窗嘅窗簾咧，就用國內比較常見喺豪華車嘅一個窗框內嵌式啦。咁而車頂嘅燈光照明咧，咁就係用一個全天花嘅設計，咁就係比較連貫啦，同埋無間斷啦。咁喺最頭排啦，門邊呢個咧就係秘書位啦，咁就有一個 panel 可以控制全車嘅音響啦。咁而最頭亦都有2個嘅倒頭位啦。咁而喺座艙同埋駕駛室中間咧，亦都有一個隔板可以升降啦，咁分隔翻2個前後唔同嘅區域啦。咁而呢個儀錶板咧，咁就係一個好正常嘅小巴設計咧，就冇乜太大特別嘅。咁行自動波啦。咁唯一嘅特別咧，就係佢係用拉桿手掣，唔係風手掣嘅。咁轉個眼咧，我哋嚟到吉利嘅攤位啦。咁見到有部吉利遠程嘅純氫電動旅遊巴。咁所謂嘅純氫電動咧，其實就用甲醇啦去驅動引擎發電，從而俾到電力去驅動呢一部嘅巴士嘅。咁而呢架車嘅車身同埋內裏嘅設計啦，都係由吉利負責嘅。咁車內咧就係用2+2嘅座位排布啦，咁所以中間嘅走廊咧都算係寬闊嘅。咁而喺座位嘅左右兩邊上方咧，都設有行李架啦。咁其實我哋見到行李架同埋一啲窗框嘅做工咧，其實個 finishing 都已經係幾唔錯㗎啦。即係同我哋10幾年前見到嗰啲國產旅遊巴嗰種岩岩巉巉咧，而家已經係唔再一樣㗎啦。咁都幾近似而家本地一啲車身生產商嗰啲咁樣嘅做工。咁啊，去到司機位方面啦，咁我哋見到呢架車都係用電子手掣啦，咁同好多電動車一樣啦，咁標板都係用咗一個電子屏幕嘅設計啦，咁而喺儀錶板嘅左右兩邊亦都有一啲實體件啦，咁同我哋喺香港見到嘅旅遊巴都已經係好相似㗎啦。咁繼續喺吉利嘅攤位呢，其實我哋都見到呢一部嘅吉利遠程 Supervan 啦，咁喺香港呢，有其中一間嘅車隊的士公司呢，都攞咗佢嚟做6座嘅的士嘅。咁據知咧，就係展會之前咧先至啱啱開始交車嘅啫。咁既然喺個展場擺得一部俾大家睇，我哋都同大家去望望啊。咁啊，見到安全帶咧就係連住個車門嘅喎，前排嗰度。點解咧？因為咧，其實呢部車咧最大嘅特色咧就係冇 B 柱嘅設計。咁所以咧，前座嘅乘客位嘅安全帶咧就要連住喺個車門上面啦。咁冇 B 柱就自然即係上落都方便啲啦。咁呢架車就係一個除咗司機之外六人嘅的士設計啦。咁所以前排1個位啦，中排2個位，而尾排就係3個位嘅。咁其實望落咧都幾寬闊嘅。咁我曾經就試過坐喺個中排位嗰度啦。咁如果對比翻而家嘅譬如豐田嘅小路寶啦，咁其實我都覺得佢係坐得舒服好多嘅。咁啊，做得的士啊，當然就要睇得個行李空間啦，因為有時可能去機場、去口岸都要裝下行李。咁所以咧，尾排啊同埋個車尾之間嘅呢一個行李艙咧，其實個位置都唔細㗎。咁其實都可以擺到好多嘅行李嘅。咁但係有一樣我覺得奇怪同埋有啲特別啦，就係呢部車右手邊咧，除咗司機位嗰隻門之外咧，係冇中置嘅趟門嘅。咁所以即係乘客上車就一定要喺左邊嗰度上車啦。咁啊，上到司機位咧，其實嗰個坐姿啊，或者嗰個周圍嘅感覺咧，
你都唔覺得佢係一部商用車，佢係會似一部7人車多過似一部 van 啦。咁因為點解呢？即係你見佢周圍咧嘅按鈕啊嘅佈置，其實都好私家車形式嘅。咁嚟到北汽集團嘅攤位咧，咁見到有一部綠色嘅福田歐輝新能源嘅電動低地台巴士擺咗喺度啦。咁呢部巴士咧本身咧就係俾呢個北京公交公司啦用嘅一部電動低地台巴士嚟嘅。咁上到車咧，見到駕駛室咧就有道門咧就係分隔開啦。咁而個儀錶台啊都係好一貫嘅中國電動巴士嘅設計啦。咁啊用電子手掣嘅。咁喺車廂方面咧，喺低地台區咧，咁就係有16個座位啦。咁而喺呢個嘅輪椅位咧，就係對正呢個中門嘅。中門之後咧，就要3級咁樣行上山啦，叫做咁啊，有其餘2+2佈局啦。咁但係奇怪嘅就係呢部車嘅太平門係要行到車尾之後落2級先至可以逃生嘅。咁啊，落翻車睇翻個車尾嘅設計啦，其實個樣咧，我就覺得車尾呢一部分咧都還可以嘅，都唔錯啦。咁但係喺車廂裏面要行落2級先至可以開到太平門逃生，我就覺得有啲奇怪啦。講翻啲香港公司啦，益達動力咧就係一間香港嘅科技公司嚟嘅。咁佢哋咧就代理咗金類嘅電動小巴啦。咁除咗已經喺九龍塘行緊嘅電動專線小巴之外咧，佢哋亦都引入咗金類嘅電動低地台小巴啦，同埋一部嘅無人駕駛中型巴士。咁而呢部中型巴士咧，咁喺嚟緊嘅暑假左右啦，都會開始喺新界嘅大西北咧就進行營運噶啦。咁到時大家可以去試坐下。咁嚟到威馳騰嘅攤位咧，見到呢部白色嘅旅遊巴。咁呢部白色嘅旅遊巴咧，就係一部嘅氫能電動旅遊巴嚟嘅。咁會輸出去澳洲嘅市場啦。咁車長咧就一共係12.3米，比喺香港見到嘅旅遊巴咧都係長少少嘅。咁啊車內咧就用2+2座位佈局啦，咁啊一共係13排位，坐55個人啦。咁個走廊都寬闊嘅，起碼我行過咧就冇撞到嘢啦。咁座位方面咧就係用一個西班牙 Frienza 嘅座位啦。而每個座位前面咧都係有一個嘅小餐台啦，同埋咧有 USB 嘅充電插頭。咁而座位同座位之間咧，亦都係有一個扶手手枕啦。咁喺走廊嗰邊亦都係有一個嘅。咁我都試過坐過㗎。咁呢隻嘅座位咧，個人體工學都幾好啦，坐落係舒服嘅，同埋都算係闊嘅。咁呢個車身咧就係威馳騰自己設計嘅啦。咁其實個外形上面我自己就覺得唔錯嘅。咁見到都係車頂嗰度咧，有左右兩邊係有行李架啦。咁行李架上面亦都係有一啲嘅座位號碼嘅燈喺度嘅。咁幾靚嘅。窗框啦都係做得好嘅，好筆直啦，好直身啦。咁而窗簾咧亦都係已經係內嵌式㗎啦。咁係一啲嘅無段式嘅窗簾嚟嘅，咁拉幾多就有幾多，咁唔係一格格嘅。威馳騰其實都有好多將巴士輸出去唔同地方嘅經驗啦，咁所以其實佢做工都唔錯嘅。咁呢部車咧就係用呢個電子倒後鏡設計啦，咁個 mon 咧就擺咗喺 A 柱嘅左邊啦，同埋右邊呢度嘅。咁其實個 mon 咧都睇得好清楚，咁同埋有自動嘅光暗感應設計嘅。咁好似我而家咁樣啦，遮一遮佢個 sensor， 咁你見到啦，即係如果喺暗嘅地方係個光暗會調暗少少啦。如果而家放翻開隻手啦，咁光翻啲，佢就自己會調翻光。咁其實呢個嘅感應都幾快捷嘅。咁標板方面用一個嘅梯形嘅 mon 啦，咁連埋呢一個嘅大細適中嘅軚盤啦。咁而呢個軚盤咧，咁佢嗰個調校咧，咁其實就係用一個氣動嘅，好似 MAN 嘅設計啦，風動式。咁其實呢組嘢聽聞都唔平嘅。標板嘅右手邊都有啲實體件啦，咁都係一啲嘅燈啊，開山車門啊、行李艙門啊、車身升降啊，咁呢一啲嘅按鈕啦。
咁而喺左手邊咧，亦都係好似我哋即係之前試過嘅另一部威士騰巴士咁樣啦。咁都係有一個嘅長方形嘅 mon 啦，去控制翻車廂裡面嘅一啲嘅燈光啊，或者係即係一啲嘅冷氣風量啊咁樣樣嘅。咁其中一樣嘢咧，我就見到幾特別嘅，就係呢個嘅司機位嘅窗嘅升降咁樣啦。嗱，我而家咁樣撳咧，咁佢其實係成隻窗嘅上落嘅，而唔係一個推拉窗嘅。咁呢個設計咧，其實喺好多年之前嘅 Ariza 嘅旅遊巴都見過啦。咁呢個方法咧，其實幾好啊，因為成隻窗係開得晒啊嘛。即係我嘅手好似而家咁樣伸出去啦，咁已經係可以無遮無擋咁樣入風都入多啲啦。咁部車係用電子手掣啦一樣，咁啊波掣啊嗰啲就擺咗喺右手邊。咁而好特別嘅呢部車，因為係輸去澳洲啦，咁所以咧就喺法例上面咧就多咗呢一個嘅叫做酒精測試儀啊。咁就要司機開車之前吹咗波波，冇酒精先至可以着得到車嘅。咁雖然佢係一部入輕嘅電動巴士咧，咁但係我都相信大家會關心佢嘅續航距離嘅。咁佢車頂咧就有8個嘅氫氣缸啦，咁就可以裝到大概38公斤嘅氫啦。咁個續航距離咧係可以行到超過1000公里。咁所以喺澳洲呢啲咁嘅地方行一啲長途距離嘅穿州過省嘅行程，咁我相信應該都足夠啦。咁喺廣汽嘅其中一個攤位咧，見到呢部嘅廣汽奇蹟 L60 電動小巴。咁其實呢部小巴呢度真係幾細嘅，因為佢車上面咧只得12個位嘅啫。咁啊，聽聞咧呢款車喺廣州其實已經行緊㗎啦。咁喺駕駛室咧，佢見到其實無論軚盤啦，或者左手邊一啲嘅中控台嘅組件咧，同廣汽全城嘅電動私家車咧，其實都幾相似嘅。咁廠方就話咁樣共用零件咧，就其實可以減低個開發成本啦，令到個車嘅價錢咧就更平。咁呢個電動小巴嘅續航距離咧，大概200幾公里啦。咁喺廣州除咗作為一部電動小巴之外咧，咁其實都有將個車身改裝，變成一部流動嘅眼科醫院同埋其他嘅用途，咁都有嘅。今次介紹下咧，我哋香港自己人嘅一部小巴，完全係我哋自己香港人嘅公司同埋我哋香港人自己設計。咁我哋講咧就係嗰個地台入口咧，係做到咧全世界最低離地18公分。點解要咁去做咧？就係話減低咗佢呢一個上輪椅嘅板咧，嗰個斜度咧係方便啲。你睇睇，我哋紅色呢度咧係模擬咗咧行人路，架車駛埋嚟降低咗之後，個角度咧非常之明顯，上輪椅咧係好方便。老人家、小朋友上落，OK， 啲扶手亦都係咧好貼身。大家上到嚟咧，你會睇到咧嗰個高度咧係非常之 very good 嘅，絕對唔會有一種咧壓迫感。高度夠高，光線咧亦都係好平均。全通透嘅 LED 燈。喺座位設置嚟講咧，我哋個車嘅闊度咧就218嘅，但係創造到個空間咧，你會感覺到咧係非常之寬敞。座椅採用咗咧450嘅座椅，非常之寬闊。就算落埋嗰個扶手都好啦，通道咧都絕對咧係符合473嘅要求，374嘅要求。咁我哋今次咧亦都咧特別設計咧，將個座椅嘅顏色咧係唔同嘅分佈，令到咧乘客上到嚟覺得咧有一種好愉悅、開心嘅感覺。OK， 我哋呢個電池翼咧，第一佢咧就絕緣性好高，所以唔擔心咧佢會咧係漏電啊成咁樣。第二嚟講咧，就係話咧佢呢一個嚟講咧，亦都係耐腐蝕，唔會話影響到裏邊啲金屬啊、腐蝕啊成嗰啲咁樣。第三咧，呢隻嘅電池翼咧，亦都係阻燃嘅，你唔使驚佢爆炸。佢遇到有啲咩問題嘅時候，佢冚熄咗佢，所以咧係非常之安全。好啦，關鍵咧就係話，當個電池35度升高半度開始咧，呢個電池翼咧就會蒸發。
就會向上蒸發，將熱咧去向上帶走，嚟到保持翻佢35度。帶走咗之後，咁咪冇晒咯。就話帶走咗上到嚟咧，我哋有個冷凍胎咧，就會將佢咧又再冷凝翻落。所以裏邊係一個微循環，係將佢不斷將嗰啲熱咧係透過冷凍胎咧去帶走。而呢種方法咧係最全面，成嚿電池咧係完全包覆嚟到保持翻佢咧係35度。呢個咧就係我哋呢個最新嘅地方。咁其實喺展館上面咧都有其他嘅巴士嘅，咁但係可惜咧冇開放，亦都代理冇提供任何嘅資料，咁所以都冇辦法同大家介紹啦。知道剪片係慢咗少少，遲咗1個禮拜先出，咁啊大家中意嘅話，記得俾個 like、comment 同埋 share 我哋，記得留意我哋巴士台，多謝晒大家。